冇所謂。點樣回應啊？曾俊華即係話你哋嘩眾取寵。嗱，我回應咗三句，我唔再講啦。你嚟係咪嚟遲咗你？嗱，我哋係從來都唔會考慮一時一地嘅得失。我哋嘅政黨係一個有呢一個確定立場，有確定嘅立場，為低下階層做嘢同埋講嘢嘅政黨。我哋絕對唔會因為一時嘅掌聲或者一時嘅噓聲而動搖。呢個係講咗㗎啦，我已經重新過一次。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2004年領匯事件當日。我哋三個人嘅處境係點咧？佢係千夫所指，我係千夫所指。佢一個人頂住，4年後過去咗啦。邊個係害香港人？到底係領匯，抑或反對領匯嘅人咧？係咪？當日我都俾記者問過，喂，阿長毛，你啱啱當選嘅喎，你做一樣嘢害香港人嘅，你驚唔驚香港人鬧你啊？我話放長雙眼睇啦，係咪？而家係梁展文先生受調查，我再當選。我繼續為人民講嘢，做嘢。OK。我覺得今次嘅行動咧，比上次可能冇升級。有咩升級啊？幾咁大件事啫，大佬啊，走埋去噓下佢啫嘛，咩咁大件事咁？其實我哋嗰個行動咧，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我哋覺得係阿曾俊華唔應該再講嗰個財政預算，呢個係有個熱心，有個新有意思喺象徵意思喺度嘅。因為我哋真係老實講，你見到我哋出嚟一開始就做㗎嘛。我都聽下你講咩啦。如果你真係譬如而家好簡單，我想請問大家，如果佢講咗話攞400億出嚟做呢個失業援助金，我都冇得示威啦，係咪？派5000蚊每日，每日派5000蚊，或者話我要改變初衷啦，嗰6000蚊咧派到嗰個自願工會口，咁仲示咩威啊？所以我真係俾機會佢啊，即係佢有啲 credit 都好啦，冇。我唔知我而家走咗之後，佢會唔會臨時加啲啦？你係想即係我嗱，即係各位，你哋中意猜測，或者你哋嘅編輯中意猜測，或者老闆中意猜測，係冇乜所謂嘅。其實老實講，我哋今日都冇主動出嚟接受大家訪問，我哋喺裏邊飲緊咖啡睇緊嘢，不過係你哋即係叫嗰啲叫我哋唔好話我哋為咗做 show，我哋攞講呢啲咁重要嘅場合，如果我哋唔去表達我哋嘅意見咧，就好戇居嘅。OK？今日大家睇呢個係一個嘅政治。平時我哋坐喺度開會㗎，係嘛？即係今日嘅行動係一個嘅政治信息嘅表達咯。係啊。想問下咧，即係嗱，而家你就覺得係聽唔到一啲你想要嘅措施，所以就要做呢個行動啦。即係覺唔覺得你咁樣嘅態度咧，其實唔係好尊重個議會，抑或你覺得呢個議會係唔需要尊重嘅咧？我覺得我已經講好多次啦，一個由800人選出嚟嘅特首嘅政府可以凌駕一個咧。有一半係直選出嚟嘅議會咧，其實係最大嘅對立法會最大嘅蔑視，最大嘅藐視。即係話係咪而家呢一個議會嘅組成，你覺得係根本唔需要尊重？因為對你好多批評就係話你唔尊重個議會啊嘛。即係唔係講好簡單啫嘛？如果香港嘅政治制度要獲得人哋重視嘅話咧，我已經講好多次啦，一實行雙普選就已經得㗎啦。咁你再問100次，我就係咁答㗎啦。呢個政府同呢個制度唔尊重呢個嘅市民，呢個政府同呢個制度就唔值得被人尊重。我想反問你哋話到事咩？你選出嚟嘅代表話到事咩？係咪？一投票你係輸㗎啦，係咪？你話唔到事㗎嘛，係咪？其實我哋即係呢5個月，大家睇得好清楚嘅，我哋係咪故意搞事咧？係咪？施政報告冇生果金。係嘛？有就入息審查，掟佢招9日之後就即刻轉軚，係咪？跟住答問大會，係嘛？冇具體答覆嗰啲議員嘅問題，3個月嚟一次，你當你啲議員係乜嘢？嚟到就佢噏完咧，就你每人問一條問題要輪1年，係嘛？咁你唔覺得呢個有問題嘅咩？我覺得其實 OK 嘅，好簡單。嗰90億當然係一個導火線啦。90億，無論而家個結果係點樣都好，其實民意係好清楚，因為我社民連係唯一，我諗係唯一一個團體咧，不停喺街嗰度做簽名，我哋好清楚個民意，無論係月薪過唔過1萬嘅人咧，都贊成就係話將嗰1萬人咧係俾嗰啲勞工去濟急嘅6000蚊，6000蚊。咁老實講，咁都唔做嘅，又冇 charging effect 嘅，你真係你教我點樣去尊重個政府啊？我話你都可能有個朋友係月薪唔夠1萬，你問佢，如果有一個贊成嘅，
你翻嚟斬咗我頭得㗎啦。頭先毓民講咧，即係話上次佢掟咗招之後咧，就可以即刻變咗個入息審查啦，翻嗰度。你哋係咪覺得一定要透過一種咁樣嘅方法去表達？嗱，我諗咧，大家做記者都明啦，喺成個立法會60個議員裏邊，佢係代表唔同嘅利益階層，特別啲功能組別咧，大部分係即係幫政府講説話嘅。咁剩翻落嚟23個民主派，就只有社民連呢3個咧，就相對比較即係激進啲嘅，好清楚噶嘛，係咪呢個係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大家睇到我哋嗰個即係嗰個主張同埋我哋嘅信念，我哋喺個議會裏邊。即係去將我哋嘅主張同埋信念，用我哋嘅方式嚟宣示啫嘛，有咩問題啫？你可以唔同意我哋嘅所為，冇問題㗎，係嘛？即係我覺得好簡單，好閒嘅啫嘛，呢個係。其實我講得好清楚，大家 get 唔到。我哋話我哋唔係勇士，亦都唔係英雄，我哋係代表民眾發聲，要改變呢個社會，係要群眾出嚟搞運動，即係七一遊行先至改變到23條。我哋3個係為咗呢一樣嘢喺議會裏邊做嘅啫。大家唔好以為我哋係救世主，我哋冇話到我哋救世主，我哋係做翻我哋作為一個民選議員，對我哋自己嘅良知同埋我哋政綱負責嘅啫。Sorry，do you mind？會唔會都有一啲咁嘅行動咧？答問大會嗰度。咩話？答問大會會唔會都真係有啲？呢個睇下先官。嗱，如果佢將嗰90億又俾翻俾翻啲打工仔咪好咯，係咪？石仔點？呢個意思係即係我哋各位嗱，你哋要確清2樣嘢。第一就係我哋唔係喺度做 show，所以我哋係唔會有一個做 show 嘅計劃嘅，係咪？第二係互動嘅。如果政府係能夠有所改善嘅時候，當然我哋嘅示威就唔會咁激烈，一定係㗎啦，係咪啊？好簡單。而家個問題唔係我哋示唔示威啊，係啲窮人有冇飯食啊？明唔明啊？ Sorry, do you mind to explain your action, your drastic action in the chamber today in English, please? I think we were just trying to voice out the anger of the people and the demand of the people. Well, I mean, we were elected by them, so we need to stand up for them. We need to speak up for them. Were you unhappy that the $6,000 MPF policy, like the measure, wasn't? I think what the government had done is totally fine. 上哥，你話咧，你哋會願意承擔一切嘅後果？呢個後果你預計都係啲乜嘢？你會唔會4年之後選民會退你哋？最好啦，如果唔係啊，我哋嗰個講法咧就係話，無論係點樣都好，我哋會承擔後果。嗰個後果可能係保皇黨話要開除我哋呢啲。佢可以啟動嗰個罷免我哋嘅機制㗎嘛，佢哋可以做咁。所以我哋係好被動。今日無謂談後果啊？點啊？佢係頭先就係講話喺個議會裏面就係講話你哋非常過分要譴責，咁其實係咪有一個機制可以？劉江華講嘅嘢唔使信嘅，佢做行政會議又話人哋可恥，呢個人係唔使信。你叫佢搞掂咗。佢要啟動嗰個有個即係譬如議事規則咧，就趕你出去就極刑嚟嘅 ，OK？ 如果要用就要用基本法有一條79條好似係，嗰條咧就2/3通過就可以罷免你嘅職位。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政治動作。你叫阿劉，佢哋可以試下。係咪咁嘅行為可以構成去罷免呢個議員？喂，我支持答你。我哋 I don't care，OK， 冇乜所謂。你叫阿劉江華啟動嗰個機制，你哋判下佢啦。個政府可恥啊嘛。記者就係判下佢啦，喂，唔得喎，呢幾條友咁樣搞佢啦，咁試下咯。冇所謂，大家都要承擔個後果㗎嘛。係咪我哋係民主嘅？係咪我哋揸住1/10選票？你咪去搞我咯！我哋而家講行動升級，因為件事件而升級。係大佬，我都唔會，即係我唔會去到下一步嘅升級係咩嚟嘅？但我唔可以同你講㗎嘛。我真係唔知喎。總之我哋一喺議會度係抗爭我咯，好明白選我嘅時候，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嘛。因為你而家係離開，即係你唔可以翻返。趕我走，趕我哋出去嘛。但係呢個議事規則，佢執行議事規則，趕咗你走，你唔翻到去。咁今日成個大會就係俾條牛你噏就收工㗎啦嘛，休會㗎啦嘛。咁我哋已經等咗佢50分鐘啦，大佬，係咪？唔係一開始就好似長毛咁啊，開始係搞佢跟住。